好，歡迎大家收睇今集。咁今次咧會講嘅咧就係 ABRSM 五級小提琴考試裏邊 A2 嘅呢一首曲。呢首曲咧乍眼睇咧係冇乜嘢難度，啲音唔係好複雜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係一首喺 Baroque 時候所寫嘅樂曲，咁如果我哋即係掉以輕心嘅話咧，音係冇錯會拉得到。但係節奏都會拉得到，但係咧嗰個成首歌嗰個風格啦，那個感覺咧就差太遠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咧呢一集咧，我就會講下其實有五樣嘢。如果我哋咧係練嘅時候或者拉嘅時候咧係留意咧，咁其實已經可以將呢首歌咧拉得好聽，而嗰個風格咧係啱嘅。我先講下，如果我哋就咁照住譜。真係照住譜去拉嘅話，好容易咧會令首歌變成咁樣嘅。個問題係，我哋唔可以就咁照住譜上邊去拉嘅。頭先嘅問題係乜嘢咧？嗰啲半拍太長啦，同埋 legato 啦。然後半拍同埋 semi-quaver 嗰個分別咧唔明顯啦，即係 semi-quaver 太長，半拍又即係半拍又好累贅，仲有嗰個節奏啦，dotted 嗰個節奏咧，呢個係好多人會犯嘅毛病，就係將嗰個節奏咧 dotted 嘅節奏咧拉成好似三連音咁樣。在那個時期咧，這個 dotted 咧係會 double dotted 嘅，即係話我哋唔係完全照譜係吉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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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哋唔係咁樣去拉嘅，我哋係會係刻意咧將嗰個長的那個音咧，那個 dot quaver 咧係拉長多一倍，即係其實係有兩點。然後咧，將嗰個 semi quaver 咧係擠到真係最後非拉不可嘅時候先至會拉，同埋係好短嘅。咁嘅時候咧就會突出到呢、即係呢一個節奏嘅嘅感覺。噹叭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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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以其實咧點樣可以點樣理解呢一個 semi quaver 咧？你可以當佢係下一個 dotted quaver 嘅裝飾音，所以哒叭叭叭叭就唔係哒哒哒哒。如果你將呢一個 semi quaver 當佢係第一個音去數嘅話，即係跟住嗰個 slur 咁樣去睇嘅話咧，好容易嗰個semi quaver 就會拉得太長太重，咁成首歌起碼呢兩個小節，如果你照住咁樣拉咧，就會好累贅。咁所以記住，逢係我哋即係，尤其是喺 Baroque period 或者喺某啲 classical period 嘅作品咧，你盡可能將即係其實 double dotted 你見到嘅 dotted 嘅節奏去拉 double dotted， 唔會有人話哦，你都唔係照住普拉係錯，其實係嗰個係風格嘅問題。如果你係照住普拉嘅話咧，係、那個感覺係唔啱嘅。咁所以嗱，呢個略略講咗，即係如果我哋真係照譜拉個問題，照譜拉就會有呢啲問題。咁所以咧，五樣嘢，第一樣嘢就係嗰個 phrasing。記住呢一首曲咧係一首三四 three four time 嘅作品。咁所以嗰、你喺一個巴一個小節裏邊咧，唔好喺嗰啲弱拍嘅地方。係拉到好大聲，有時咧你自己拉咗大聲咧，可能都唔知嘅，所以最好咧係久唔久即係錄起佢，即係睇一，然後再聽翻，睇下自己會唔會喺嗰個弱拍嘅地方咧拉得好重，重拍弱拍呢、這個我哋一定要係練嘅時候咧，好即係比較嚴少少，即係強弱弱強弱弱，所以練嘅時候可以刻意將佢放到好慢，你聽到咧係。跟住嗰個音，如果其實下行 descending 嘅時候咧，好自然咧，俾少少 diminuendo 佢 ，bum bum bum， 就唔會係哒哒哒哒哒哒，好容易會將第三個音咧，即係譜上面嘅第四個音咧拉到好重。點解？因為嗰個音係落弓，
好多人叫我哋就落一有落功，我哋就啊好想啊好似放鬆咁，然後拉太多功。咁但係如果你咁樣做嘅話咧，咁人哋就會諗，哦，到底嗰個重拍喺邊？因為手足高嗰個重拍唔係呢個唔係開始嘅音。那個感覺完全錯曬，所以不要被那個功法去限制了你那個即係重拍和弱拍，輕的佔勢，然後這個音你聽到是少少 crescendo 哒哒哒叭叭，然後去第下一個小節，第二個小節的 C sharp 又一個佔勢。你又聽到了這裡兩個可以當它是一個兩個八的 phrase， 即是在八 three 第三去到第四小節這個最大聲的是這個 G 啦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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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其實好像我們講嘢咁樣，你有啲嘢想強調，你自然是越來越大聲。講完嗰個重點之後咧，講完個重點之後咧，就變翻細聲。雖然這個第五個小節的第二拍呢是一個一拍，但是因為它是屬於一句 phrase 的最尾的音，所以很自然呢它是要細聲。你可以將它拉到可能一個半拍這樣，你應該是將它拉到成一個半拍，或者那個大細聲應該可能是大概 mezzo piano， 千祈不要見到它是一拍，就同埋因為它沒有寫大任何大的細聲，然後拉到 mezzo forte，然後那個上弓又抽上去，那就完全錯了，是錯得很交關，所以一定是強弱，然後 piano 盡可能在 piano 裡面都要有 phrasing， 即是你其實所謂 phrasing 就是你知道究竟那句在哪裡開始，是怎樣完，怎樣開始怎樣完，開始的時候小一點去強調重要，即係重要嗰個音咧，個 phrase 通常係最高音嗰個音咧就會大聲啲，所以你想強調係 F sharp， 即使係 piano 都有 phrasing， 然後 forte， 然後又係好似之前所講嘅咁樣。好啦，咁呢個係 phrasing 啦，後邊其實第二版。都是一樣，你逢是見到這一即重複的樂句一樣這樣的做法。836是的，那這裡順便說了，在第36個小節那裡有一句是之前沒有見過的，所以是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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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後再一次哒哒哒哒哒哒叭叭，咁大家就聽到係呢，即係呢幾下其實係有關係嘅。哒哒叭叭叭叭叭叭，然後從然後可能係一個回覆啦。哒哒叭叭哒哒叭叭，就唔係四下一模一樣，然後又累贅。咁你咁樣就嘥咗佢咁樣嘅寫法，你嘥咗呢一句嘅意思。哒哒叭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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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啦，呢個就係 phrasing 啦。第二樣嘢就 articulation， 頭先略都講過，就係嗰啲音應該點樣出。如果你頭先係有聽嘅話，你聽到我嗰啲 quaver 咧，全部係斷開，就唔會係連住喺條弦上邊。略離開條弦少少，乜嘢時候可以喺條弦上邊咧 ？Semi quaver， 你唔使拎起，你唔使拎起支弓，你唔使拎起啦。跟住然後，即係 semi quaver， 你可以因為好短，所以你可以俾佢咧擠喺條弦上邊，喺條弦上邊拉啊。但係一去到 quaver 嘅時候，就要拎翻起支弓。當然啦，亦都唔好拎到太高。因為這樣太刻意了，略讓它離開。如果你掌握不到究竟拎到多高呢，試一下慢練，
同埋咧睇到咧支弓咧，我喺邊一個地方拉，我唔係響中弓，我更加唔係喺上半弓，唔會喺弓尖，其實係響下半弓中弓以下。呢、這個地方咧係最容易控制到支弓嘅，大家唔好覺得逢係喺下半弓咧出嚟嘅聲音一定會好粗，唔一定嘅，係視乎你嘅手指尾有冇控制到支弓，你四隻手指係咪控制到支弓？你控制到支弓嘅話咧，出嚟嘅聲喺下邊咧係好多變化，可以做啲好好聽嘅音樂。同埋喺呢個情況咧，你唔用下半弓拉咧，你係拉唔到噶。我哋講 articulation 啦，同埋亦都其實講咗嗰個音嘅長度，音嘅長度大家頭先聽到嗰、那個quaver 啦，都係斷開，其實唔係好長。我哋而家拉緊嘅係23小節，然後係24小節咧，你聽到個落，因為嗰個旋律咧係響第一、三、五。呢三個 quaver， 所以咧略略呢三下嘅落弓咧就會長少少，俾人聽到嗰個旋律。咁呢個情況有即係稍為唔同。然後譬如喺第28嘅小節啦，你見到嗰啲三下連弓咧，千祈唔好將佢拉正，係，對唔住 ，comma 逗號。個功法唔緊要，可以落上上或者落上落都唔緊要。咁但係記住咧，逢係一啲短嘅 slur， 其實應該話連續嘅 slur 同 slur 之間咧係一定要斷開嘅，一定要斷開。頭先我哋講嗰個音嘅長度就係嗰啲 semi quaver 啦，逢係 upbeat 咧唔好咁長。你要將嗰個 upbeat。或者將每一句嘅 upbeat 咧，你當佢好似係下一句或者下一個音嘅一個裝飾音，噠噠噠噠嘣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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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嘣噠噠，係一個短嘅啦。譬如再睇下八、thirty、三十小節最尾嗰個音又係啦，噠噠嘣嘣一模模一樣咁樣嘅嘢。我再睇下，係啦，咁咧，然後。嗰、那個我哋講多兩個地方關於呢個音嘅長度，就係、是、有切分音嘅地方，即係喺18小節啦，同埋響第二版48小節嗰度啦。第三個音一定要拉得短啲，個目的係你唯有將第三個音拉短啲咧，先至可以突出到第四個音，即係一拍嗰個長音。如果你拉成咁嘅話，咁人哋聽唔出呢個係，或者人哋聽得出呢個 syncopation， 但係感覺唔到，冇咗 syncopation 應該嗰個感覺，應該係漸細，然後長，係哒嘣哒哒哒哒。然後你見到其實它是一個 descending 下去的一個長句，所以呢一次比一次細聲，最大聲一第一次啦，即係譬如八 eighteen 第十八小節，哒哒嘣嘣巴巴巴巴嘣嘣巴，細啲啦，然後再細，所以其實係一個好長嘅漸細，係用幾多個小節去做咧？18、19、20、21、22係用咗五個小節去做嘅一個漸細。份譜唔會全部嘢係寫曬出嚟嘅。事實上喺當時Baroque period 嘅樂譜咧，佢哋嘅 musician 係知道見到份譜，佢哋知道係應該點樣去拉出嚟，係唔會全部嘢寫出，即係唔會有指法啦，唔會有大細聲。你見到所有嘅 forte piano 咧，其實都係後來加上去嘅，因為其實過咗好多，即係過咗百幾二百年咧，慢慢嗰樣嘢係。大家都唔記得咗點樣做，咁即係其實係靠一啲 musicologist 去揾翻，然後先至係擠翻呢一啲大細聲落去嘅。
係啦，咁所以喺呢個切分音啦，即係十九啦，同埋四十八嘅呢個地方咧，記住第三個 quaver 拉到短，拉得短啲，拉輕啲，等第四個音高嘅一拍咧係可以好突出。譬如第四十八小節，同埋大家聽到咧，即係如果我哋好仔細去睇咧，呢個一拍咧，呢個音咧唔係好硬咁樣一個一拍。唔係一開始就已經咁大聲，係有少少漸大漸細喺裏邊嘅。你如果當即係可能有時你要去求人、求某人去做啲嘢，哒哒哒吧 ，please 個語氣好似係咁樣嘅，就唔會係好硬，就咁一個落，就咁係一個一拍。咁所以，如果你要拉四十八，即係呢個 syncopation， 你要拉得好嘅話，呢個長音拉得好嘅話咧，你嘅手腕咧一定要放鬆，右手手腕要放鬆，咁你先至可以做到呢個漸大漸細，而唔會一開始只係平嘅，而係漸大漸細。然後第四樣嘢，其實本來我想講就係 parts， 即係我哋用弓嘅邊一部分去拉咧。頭先講咗啦，我哋係用中弓以下啦，打側少少支弓，唔好用曬全部弓毛個。唔好個弊處就係你用曬全部弓毛咧，支弓就會唔受控制，會好硬啦，會彈到好高啦，打側少少支弓喎。然後最尾一樣啊，就係大細聲嘅對比。如果係細聲嘅，真係可以真係拉到好細聲。呢個冇乜特別。同埋 vibrato。好少，差唔多冇 vibrato 咁滯，千祈唔好。就算你唯有一拍嘅長音，都唔好將佢拉成係，即係你可能就咁聽，你都覺得係好有問題，但係就唔知點解自己拉嘅時候咧，就即係會嗰個標準咧就冇咁高，所以。是很少很少，是很窄的 vibrato。 最尾就是尾二那個小節，那個 semi quaver 拉長一點，這個 semi quaver 我們會長一點，所以只是在最尾那二三拍才有一點漸慢，其他地方呢就即係唔好太早開始有一個return。咁以上咧就係我覺得即係幾樣嘢，我覺得點樣可以將呢首歌咧拉得有趣，將佢拉得好聽，而係啱嗰個風格，而唔會係越拉自己越悶。因為你見到首歌，佢唔係好多複雜嘅音，唔需要點樣練嘅，其實就係喺嗰個style 啦，喺 articulation 喺個 phrasing 嗰度咧，我覺得係要花多啲時間去習慣。有時未必一下子可以做到，除了練之外咧，多啲聽 recording， 聽下即係喺 YouTube 或者點樣聽下音，聽下嗰啲錄音，等自己咧容易啲習慣嗰、那個拉法，或者係其實係好顯，即係好能夠睇得出咧當時嗰啲人咧講嘢嘅語氣，你差唔多可以即係你黑埋隻眼，你感覺到佢哋即係做講嘢嘅時候係好多手勢，係好。專輯同而家即係我哋係唔同嘅，咁所以以上就係呢五點啦，五六點啦，咁所以就希望幫到大家。咁如果再有關於考試曲或者其他拉小提琴上面嘅問題咧，歡迎係喺 Facebook 嗰度話俾我聽啦，或者可以喺YouTube 呢一度留言話俾我聽。咁我係葉兆熙，樂團全職樂手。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，多謝。